今日同大家介紹咧我嘅 MV 嘅女主角啦，喬美莎。嗱，咁我喺個 MV 入邊咧，我個角色咧就係愛神嘅角色啦。佢個角色咧就係凡間公主，係啊，係一個好靚嘅公主，靚到咧，即係我故事入邊嘅媽媽啦，就係 Venus 啦，就妒忌啦，所以派我落嚟咧，係想嚟懲罰佢嘅。拍呢個 MV 你好唔好玩啊？好好玩啊！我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之前都有見過 Vic 啦，然後覺得哇佢唱歌超級好好聽，然後好 talented 啦，所以真係好 grateful 可以同你一齊拍 MV 啊！Thank you， 多謝你嘅參與。哦，so 令到 happy。MV 增添咗好多好靚嘅畫面，因為啱啱我哋有好多時候係需要啲利用眼神啦，去做一啲男女拉扯嗰種感覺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都幾好玩嘅，因為之前嘅 MV 入邊都冇試過咁樣嘅嘛。咁希望咧大家會中意我呢支 MV 啦，同埋記得要睇呢首歌嘅 MV 咯，迷戀有害 Romantic Toxic。